各位觀眾，今日同你哋食百潔煲啊，係巴拿味嘅海綿蛋糕，呢一間就喺 Emporium、Carlton 都有分店。呢度食印尼 home style 嘅炒粉麵飯，我係俾佢個海綿蛋糕吸引嚟噶。印尼嘅雞係好出色噶，仲有好多家鄉小食。我哋 order 咗個牛肋骨，即刻睇下我哋食啲乜。呢個係超有創意嘅甜品咯。我哋嗌咗個雞麵，仲有沙爹雞串。佢個沙爹醬先係靈魂嘅精髓，係甜甜嚟嘅。炸牛肋骨呢個真係超大嚿咯，又酥又脆，啲肉咧一搣就咬出嚟嘅咯，大過我塊面啊！呢嚿嘢。Oreo milkshake 仲有椰子汁 ，very refreshing。食印尼餐咧，我覺得你哋要試下啲印尼麵啊，好彈牙㗎。最後就試下呢個甜品啦。佢係做得超像真，係一個污糟咗嘅海綿啊！呢個絕對係視覺加味覺嘅衝擊，放心係唔中伏㗎，好食㗎。上面嗰啲係巴拿味，而支洗潔精咧都係巴拿味嘅 syrup 嚟㗎，絕對值得試一試。記得 book 埋呢一間啊，係咁多，follow 咁